係呢一件外套咧，咁佢係有白色啦，同埋有灰色嘅。咁你見到兩個 model，一個咧就甜美襯短裙，一個咧就型格襯長褲，都好好睇。咁佢輕微嘅羊毛成分，有少少透透地，你可以有型咁入面襯呢個咁嘅 sport bra，又或者襯呢個 bra top 都好好睇。咁佢最正嘅咧係佢呢度有一個管邊嘅設計，咁有少少再慵懶 feel 多一點。咁我哋再轉個身俾大家睇下先，好睇，啱啱冚過咗個盤骨位置。